鼎鼎花城廣場，嗰度就係 K11。如果你哋喜歡嘅話，可以喺嗰度行過去 K11。B 出口一出嚟行過去 K11係咪好方便嘅？喂，然之後你就可以喺度睇下廣州塔影下相。呢個打卡位嚟嘅啦，因為仲有噴泉啊嘛。你咪去睇嗰個恐龍骨嘅。我老婆咧就話嗰個博物館係咪呢度啊？呢度係圖書館嚟嘅啫。呢個圖書館呢個唔係博物館。好似喺旁邊啫嘛。隔離嘅好似係行前少少咯。都係預約，好難預約。係嘛？預約。咁真係廣交會未結束啊！行下又見到洋人，行下又見到洋人㗎咯。我哋住嗰度一出嚟就係啊，全部都係。我哋住嗰個地鐵站嗰度。一出到嚟啊！非常多。好密啊！我哋坐嘅 APM 線路咧就貫穿咗呢個中軸線嘅。咁啊喺我哋先頭嗰個站出嚟又得啦，面前呢個叫做大劇院站都得嘅。我自己咧就習慣喺花城廣場嗰度出嚟咯。你一出嚟就花城廣場啊嘛，即係呢度。咁其實就前少少都得嘅。你去到婦兒中心都可以，據我所知啊嚇。仲有花城匯上邊先叫花城廣場，呢度咧就下邊係食嗰啲餐廳嘅。左邊有度星巴克啦，大家樂啦，海印集團運營嘅。哇，龍龍聲喎！係喎，又準備落要喎。仲想話睇佢着燈咯。又真係幾好睇。